近日英超非常熱議，講緊咧就係紐卡素啊，咁啊係沙特嘅財團咧，最終都能夠成功入主到咧，就係紐卡素呢一支咧，就喺英格蘭喺英超現時20隊波咧地理上邊最東北嘅一支嘅球隊啊。咁呢個故事或者呢件事，其實如果你話要由頭講起嘅話咧，可能要比較具體少少，就係由2008-09嗰段。全個世界嘅金融風暴啊，雷曼兄弟嘅倒閉啊，房利美、房利貸啊，甚至乎再去到後邊巴克萊銀行嘅問題係講起啊，因為當時其實好多嘅大嘅金融機構咧都受到一個好大好大嘅一個損失。咁再進而咧，係佢哋要去尋覓一啲資金嘅，而當時喺中東或者西亞嘅一啲財團咧，就開始咧就係收購或者入主咧一啲我哋都熟悉相關名字嘅一啲嘅金融機構或者甚至乎係銀行啊。咁呢樣嘢當然啦，喺好多嘅角度睇嘅話，譬如話有英國有啲銀行，咁佢哋嘅執行管理或者主要股份上邊係變成咗西亞或者中東嘅一啲嘅國家級嘅金融投資機構或者公司嘅時候咧，咁呢樣嘢其實都好值得全球去關注嘅。咁至於呢次紐卡素嘅收購咧，亦都有一位人物咧，其實都係成為咗相當熱議嘅人物啦。咁講緊咧就係呢個史達維尼或者有啲叫 Amanda 啦咁其實呢個人咧，佢本身佢嘅爸爸係一個嘅地主啦，或者你話可以叫少少發展商啦。咁再進而，其實幾特別嘅就係話佢喺讀緊書或者讀到咁上下，其實佢冇讀完個學位。咁再進而就係用咗一啲唔係太多嘅錢，可能10幾萬磅買咗一間餐廳。咁而嗰間餐廳就成為咗成個人生嘅一個嘅轉折點。咁因為喺經過嗰間餐廳咧，佢係喺新市場啦，賽馬嘅中意賽馬嘅朋友可能都聽過呢個名。新市場認識中東或者西亞嘅一啲嘅財團或者人物，咁可能亦都係中意賽馬嘅人，或者有段時間大家成日聽到呢一個嘅名字嘅賽馬世界盃、迪拜世界盃等等，麥通家族。其實呢位 Amanda 就喺嗰段時間咧係認識咗呢個家族，再進而佢嘅所有嘅聯繫關係咧，亦都慢慢咧同西亞同埋中東咧係開始係蓬勃起嚟嘅。咁事實上，喺呢啲中東或者西亞嘅財團，當佢哋入主入嚟英國一啲嘅公司、銀行或者企業，甚至乎大家會留意嘅球迷講緊嘅就係球會嘅。咁呢個部分咧，咁啊就係喺呢啲時間開始展開。咁而其實當依家即係民宿啊，或者係即係曼城嘅主要股東咧入主嘅時候咧，呢位 Amanda 其實都有參與其中一啲嘅聯繫工作嘅。咁甚至乎利物浦當中有一啲嘅事情啊、交易啊，或者係期望出現嘅交易咧，咁呢位 Amanda 亦都有參與其中嘅。咁再進而嚟到紐卡素呢度咧，呢件事亦都係咧就係類似咁樣嘅情況啦，慢慢牽線咧而形成嘅。咁大家可以見到嘅就係話中東或者西亞呢啲以往一路以石油嚟製造財富嘅國家、地區、財團等等咧，咁佢哋的而且確為咗未來咧係會進行好多嘅投資。咁當然啦，喺我哋普通人嘅角度睇落去咧，呢啲足球會呢啲級，其實佢哋個數字個投資仍然係相當勁，但係相比起佢哋成個財團、成間公司、成個企業嘅話咧，其實呢啲只不過係非常細嘅數字。而相信咧，如果你話更加深層次去關注嘅話咧，咁啊，譬如話佢哋越嚟越多係擁有舉個例啦，譬如英國一啲嘅銀行、一啲嘅企業、一啲公司，再進而會引致呢個國家或者呢個地區有啲乜嘢嘅文化管理啊、生活啊上面嘅改變啦，呢個先至可能長遠係更加重點所在。咁至於紐卡素啦，嗱，依家盛傳咧就話喺嚟緊好短日子咧，布魯士會被辭退，跟住請一位咧就係有級數嘅教練，好多傳聞啦，謝拉特啦，以往即係德國嘅費夫利啦，或者叫有啲費夫啊諸如此類啦羅渣士啦，咁另外仲有就阿 Antonio 啦、甘地啦，亦都係咧就熱門嘅人選。咁布魯士無論點都好啊，就算佢被辭退都好，當然
可能冇一份工係唔開心，但係同一時間咧，嗰個賠償亦都係會係相應地咧，應該係一個咧好嘅數字嚟嘅嚇。而紐卡素長遠嘅發展咧，其實咧仍然嗰句，雖然依家有好大財團入主咗，咁但係咧，個人覺得都係始終係拭目以待，因為紐卡素以佢哋嘅地理位置，如果佢哋要吸引好多好勁嘅球星巨星去踢嘅話，呢個係一定嘅困難嘅。咁就算佢哋俾到好高好高嘅人工都好啦，問題係紐卡素譬如個天氣啦，譬如個商業啦，佢距離繁盛嘅倫敦啊，或者英格蘭嘅 Midland 中部啊，咁都會係比較遠啲嘅。咁有啲朋友都喺英超嗰邊做嘢啊，英格蘭嗰邊生活都提過就話，我哋喺倫敦睇波，喺 Midland 喺中部睇波，再跳上去旅行咧，就會上咗去格拉斯哥、愛丁堡喎，根本唔會停留喺泰恩河嗰頭啊，即係喺紐卡素嗰頭啊。咁呢個係一個事實嚟嘅。咁商業上邊嘅角度，其實要引一啲嘅投資者，好多時或者係啲贊助商，好多時佢哋都會選擇倫敦或者係中部嘅球隊嘅。咁所以呢樣嘢咧，先天性上邊咧，紐卡素要係擴展咧，其實係困難。另外天氣都有一個好大關鍵，大家可能都睇過咧一套電影叫《一球成名》，第一集咧。阿 Munoz 咧，其實咧佢就係喺紐卡素咧，就係為一個藍本去拍。咁喺電影裏面，大家都會睇到，其實長期個天氣都唔係太理想嘅。如果你話喺西班牙、巴西、葡萄牙、南歐一啲踢開嘅球員，全球最頂尖嘅球員都好，你要去一個咁嘅地方，好多時間都係烏天。大風大雨，咁佢哋嘅家人，佢哋自己本身個生活，佢哋會唔會係唔中意、唔享受啦？嗱，呢樣嘢亦都係一個好關鍵嘅環節，因為如果你吸引唔到頂尖嘅球員去到呢隊波嘅話咧，佢係好難好大幅咁擴展嘅。咁當然長期嚟講啦，就任何球會、任何機構，佢個可持續性始終都係嚟自佢本身嘅基建啊、青訓啊、又或者好似曼城咁建立好大嘅球探網絡啊，一路咧拱衞住嗰隊一隊啊，甚至乎有一隊建立翻落去，好似車路士咁樣嚇各樣嘅元素咧，咁樣去發展嘅。咁但係再次重申啦，足球呢樣嘢咧，嚴格嚟講，同賽車個體育運動都係嘅，其實係幾燒錢嘅。依家喺度嚇，咁我哋睇落去呢啲數字係相當之大，但係喺佢哋一啲嘅基金啊、國家級嘅企業啊嚇、一啲嘅投資基金啊、一啲嘅所謂 capital 嘅公司啊等等咧，其實呢啲數字都唔係一啲好大嘅數字。咁長遠嚟講，其實更加可以觀察嘅話，就係成個嘅環境嘅發展啦，英格蘭啊、英超啊嘅發展啦。咁另外呢隊球會佢嘅發展咧，坦白講，任何球隊球會你要由一個比較基本嘅再去建立嘅話咧，其實係需要時間，而呢個單位應該係以年嚟計嘅。咁所以你話好短時間係可能佢哋可以，譬如話喺一月嘅冬季轉會窗咧，係可能可以收購一啲比較具級數嘅球員，可能係穩定翻英超嘅位置。但係長遠嚟講，好似佢哋嘅主要嘅股東三年攞英超，五年做歐洲冠軍呢啲嘅宏願咧，其實係需要好多細心嘅工作去做。大家要記住啊，足球始終唔係有錢就會成功嘅。你睇到依家世界好多球會，舉個例嚇，唔係針對，譬如話巴黎聖日耳門咁，你始終建立唔到嗰個歸屬感嗰種感覺嚇。咁好多錢投入去，咁另外仲有啲好多用咗好多錢球會，其實一啲成績都冇嘅。譬如話近20年咁，華倫西亞佢哋擺好多錢落去收購球員，但係冇咩成績可言。又或者你見到喺英超裏邊，曼聯由一個階段走去另外一個階段，股東管理有變，其實成個嘅成績可以上落得好犀利。阿仙奴亦都有咁嘅例子，好多人話雲加年代，但係其實係更加係高安基由爸爸落去個仔嘅年代，咁個管理上面等等嗰樣嘢係出現咗一啲嘅轉變咧，你亦都睇到隊波嘅成績啊、士氣啊、成個球會嘅方向都有好大改變。咁所以呢啲嘅事物咧，全部個單位咧都係以年嚟計嘅。咁紐卡素就只可以咁講啦，4個字啦，拭目以待啦。